今日教大家唔係教，即係我都係自己初學，但係咪就係咧？我睇咗徐尚田老師或者師傅嘅心得咯。我唔係演 muscle， 其實你要明白小念頭點解咁樣打，同埋由小念頭點樣可以練到你自己出拳出得夠快。我今日就係講我自己心得啦，係有徐尚田老師徐尚田師傅佢嘅教授方法，我有啲領唔到，因為我以前係打羽毛球嘅，打羽毛球其實同打拳冇分別嘅，即係都係一手部嘅動作嚇。我呢隻手，我打出拳嘅時候係同邊啲嘢有關係咧？第一同拳頭有關係啦，第二同手腕有關係啦，第三同呢個手踭有關係啦，第四同呢個膊頭有關係啦。咁網上高咧有位叫做師傅周嘅，佢係好勁嘅嚇。因為佢練得多嘛，但係佢教授呢個小念頭或者係教授黐手嘅時候，佢話膊頭力係人都識用㗎啦，我唔教用膊頭啦。但係實際上咧唔係嘅，對佢嚟講膊頭係好自然嘅一種運動，但係對一般人尤其初學者嚟講咧，膊頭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好重要元素，係必須兼顧嘅。我慢慢解釋俾你聽啦。首先我而家就介紹咩咧？係小念頭裏邊出拳個技術。咁首先啱講過啦，拳頭有幾個，即係出拳嘅時候，成隻手部有幾個活動啦嚇。第一就係拳頭，拳頭咁啊揸硬就得㗎啦嚇。但係就係咧，如果你睇翻葉問師傅宗師啊佢叫嚇，因為我自學㗎。葉問師傅咧，佢個仔葉準，佢打小念頭嘅時候咧，你睇翻拳頭咧，佢個拳頭向上嘅，佢唔係向平嘅，唔係咁樣鋥埋去，係點啊？起咗向上嘅，打出去嘅時候咧，係咧有所謂旋轉，即係話一個拳頭咧嚇，你係旋轉打出去嘅時候咧，有啲人話打出去嘅時候要日字形咁打出去對手嗰度，但係我唔好理啦。但係其實就係起咗向上，然後咧有個手腕嘅旋轉，向前嘅旋轉，鋥埋去。但係呢個係咪最好嘅打法咧？我唔敢肯定嚇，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係、你如果手部旋轉嘅時候最長嘅話咧，係應該點啊？係呢個拳頭咧嚇，同咧呢個手臂前臂係成一條直線，即係我打出去嘅時候咧，旋轉之後咧就係拉直晒嘅，拉直晒就唔係日字形啦，變咗係有少向前嘅，即係打到對方嘅時候咧個手部咧係點啊？係向少少前嘅即係話只有頭嗰兩隻手指係打到對方。咁當然如果咁嘅時候咧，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你頭嗰兩手指食晒力啦，咁可能會傷你自己手。我唔知係咪咁樣，所以打出去嘅時候要日字，唔敢肯定。但係如果你話最勁嘅時候，如果我打係肚腩，最勁嘅時候應該點啊？應該成隻手咧個手腕同打出去拳頭拉直晒，咁就鋥埋佢咯嚇，即係咁啦，鋥埋佢呢個第一問題啦，就係以手腕而用力手腕用力嘅力係咩？係向前旋轉嘅力。第二個直拳嘅時候，所謂日字衝拳嘅力係咩？邊度嚟咧？就係響個火車頭原理啦。火車頭嘅所謂槓桿原理，咩啲火車頭槓桿原理就係你個拳頭起初擺呢個心口假設你想打去前邊呢一點咁你火車頭原理點啊？你唔好諗直線，我由呢度去呢度最近嘅距離，我就呢個我目標就係懟埋去，同埋當然有長度緊要啦。因為打埋去嘅時候咧，你隻手咧應該係點啊？你隻手咧拉直晒嘅時候咧，應該係長過你嘅目標少少，因為你鋥到埋去就唔好停啦，就點啊？鋥到入心嘅時候，你就彈翻埋嚟即刻但係咧你就唔好預太短，預太短嘅時候咧，你未拉晒你就已經打中咧，你冇辦法再向前伸。咁你鋥埋去拉直晒咁後果咧，就點解啦鋥埋去拉直晒咪變咗一支棍咯？你又等於點啊？用支棍舉埋去，但係就係你支棍係點啊？
你懟埋行都知啦，係嘛？你冇話拉住晒咁懟埋去唔得㗎嚇。你點啊？你用槓桿原理，用最短距離鋥埋去，鋥到埋去嘅時候咧，係伸直晒有得嚇。所以有啲師傅咧就話：你 target 嘅時候咧，你目標嘅時候咧，你唔好就係中中間定係咩啊？你中後邊少少。點解咧？就係、你已經變咗支棍然之後你支棍伸縮就即刻彈翻埋呢個第二個就係火車頭緣咧，即係變咗你呢個手踭咧，只不過係一個所謂槓桿原理嘅一支個中間嗰個拗位啫嚇。咁呢個第二點啦嚇。第三點就係話師傅話膊頭冇所謂啦，其實唔係嘅。膊頭好奇怪膊頭咧係有個關節嘅，個關節點咧？如果個人咧睇翻個膊頭關節點咧？呢個係膊頭嘅關節啦膊頭呢個咧係上臂。其實我睇翻咧，其實直拳咧係咩啊？係上臂向咩啊？向上移，上臂向上移即係我托住手踭。其實上臂係咩啊？向上移嘅。你見到上臂係向上移。前臂都係向上移，即係中間嗰度全部係提高，呢個提高晒。咁其實即係咩咧？如果呢個係膊頭嘅 join 位如果好似我咁寒背嘅時候咧，個膊頭咧就墮膊啦。咁呢個手嘅上臂點啊？向上移，一向上移嘅時候咧，呢個所謂 ball and socket join 啦，呢個係一個 socket， 呢個係一個 ball。如果好似我咁樣平時而家現代人咧，佢只會抽重嘢攞買餸抽重嘢，佢膊頭係點啊？係墮膊。咁樣 OK。如果你向上移點隻手，喂揞到應咯一揞就揞到膊頭嘅前邊，同埋咧前邊有啲肌肉同埋神經，一揞埋去咧，第一有阻力，第二咧會令到你受傷嘅，揞到啲神經同埋肌肉。咁所以咧，如果想避免隻手臂向上移嘅時候，頂到啲神經同肌肉，你點啊？你呢個膊頭咧就點啊？向後發咯，開咗個膊頭嘅肌肉咪通行無阻咯，係嘛？咁即係睇翻個手臂啦。如果我想向前，好多向前，你打出去唔得嘅，你點啊？你點啊？縮後咁樣啊？縮後打出去即係你打出去之後縮後打出去。縮後嘅時候咧，個膊頭點縮後啊？睇啦，即係就算我係咪啊？一縮後，一縮後嘅時候咧，你就開咗嗰個膊頭嗰個關節，咁咧你嘅手臂向上移嘅時候咧，就唔好頂到前邊啦即係唔好頂到呢個位因為點解我成日咁講咧？因為以前教打呢個羽毛球嘅時候咧，成日都叫拉臂啦。一拉臂一發埋去就得，唔得嘅其實。拉臂之後其實唔係淨係拉臂咁，係點啊？係膊頭都要向後拉係成個膊頭向後拉，唔係就咁拉臂，係成個膊頭扯後然後塞埋去。我就係因為冇拉臂，因為我寒背嘛冇拉膊就肥埋去咧，所以呢個受傷。你睇翻啦，如果咁樣向後拉其實小念頭。大家如果有練小念頭都知啦，小念頭第一招係點啊？唔係第一招小念頭出日字直拳嘅時候啫嘛。首先點啊？係咪向後拉啊？有啲師傅咧上網睇啦，有啲師話呢下就係咩啊？打踭打後邊啦，唔係嘅呢個向後拉唔係打踭打後邊係開膊係將你個膊點啊？向後一拉，然後咧你唔好喐喎呢個膊。你喐隻手啫喎，打呢個日字衝拳出嚟咧，就啱啦。即係我向後一拉，膊頭唔好喐，就係咩啊？將個手擺埋中間，加上呢個腕力嘅旋轉打出去收翻嚟。呢個就係正宗嘅日字衝拳。當然日字衝拳你可以加埋咩咧？加埋轉馬啦，咁打出去最好。但係就係一轉馬嘅時候咧，你嘅中線就歪咗啦，咁咧啲人響直線嘅時候，如果打空咗嘅時候俾人打，
咁就所以話，如果想打日字衝拳打好嘅話咧，應該點咧？有少少轉馬要好你想打死人嘅話，就少少轉馬加埋咩咧？拉搏衝埋去。喂，平時點拉搏咪慢晒？唔係嘅。所以小念頭係咩咧？徐上田師傅有講過，小念頭就阿葉問師傅啦，就講過啦。咩係小念頭啊？小念頭就係立念，即係話你未打之前，你其實已經準備打㗎啦。你要立定意志啊！嗱，我係想出拳嘅。咁你出拳嘅時候會唔會用攤手啊？唔會㗎。你出拳嘅時候用枕手。枕手嘅時候，其實已經將你嘅膊頭扯後。枕手係一隻防護手，但係防護手咧，你用咩啊？打側邊亦都係出拳啦，甚至冇變成一個拳頭揈出嘅時候，亦都係出拳。同埋你出拳之後咧，起初拉後個膊啦，出拳之後點啊？個膊係點啊？向前嘅，你嘅膊向前，即係話實際上咧，日字衝拳點解要個縮膊唔係縮膊嘅，即係拉後個膊，然後打出去咧？因為你睇翻啦，如果我膊一拉後，即係平時係咁樣嘅喺呢度嘅，拉後再縮前，拉後再縮前，係咪有一個前衝力咧？即係就算我唔出拳啊，你睇個膊頭，你就知道啦。佢係成隻手係點啊？多咗個加速嘅前衝力衝出去，咁打出嚟日字衝拳咧係特別勁嘅。你但係咪就係你打拳就不形於色啊？但係咪就係你要立咩啊？枕手其實就係準備咩啊？準備出拳嘅，枕手係準備出拳嘅。今日淨係講日字衝拳，但係小念頭裏邊咧仲有好多其他嘅一啲好奇妙嘅嘢。點解叫小念頭？而家仲未有人知。但係咧，按照徐上田師傅講咧，就話小念頭除咗立念呢個問題之外咧，小念頭你練得好嘅話咧，佢話有3個 level。第一個 level 就係點樣用呢個小念頭嘅一啲動作啦，就包括啲關節啦，出拳嘅時候啲關節啦，同埋啲肌肉嘅運用啦。第二個 level 咧就係小念頭出拳等等或者發其他招數咧，要配合咩咧？要配合咧呢個所謂脊骨啲關節同埋肌肉嘅運用。咁佢話咧就係第二 level 係要配合咩咧？配合標指手。我未玩標指手啦，我淨係玩到小念頭尋橋開始知道少轉馬啦。但係第3個 level 咧就係咩咧？就係佢話到好神奇一樣嘢，就係小念頭可以訓練你嘅念力。但係所謂念力唔知係乜嘢嚟嘅。我覺得我而家未練啊，我覺得同條脊椎骨有關係。因為我哋知道啦，人要出大力嘅時候咧，只有2個可能性。第一個可能性咧就靠咩咧？靠所謂腎上腺素 adrenaline。但係腎上腺素係咩咧？係一種荷爾蒙。荷爾蒙嘅效力咧係持久，但係唔可以突發性嘅。同埋佢出奇嘅時候咧係比較慢嘅，因為佢荷爾蒙靠血液流通同埋咧腎上腺素呢個問題呢樣嘢咧，佢最大問題係咩咧？就話佢發出嚟咧，令到你所有肌肉會緊張。但我哋知道打詠春嘅時候咧係要咩啊？係要好 relax 嘅，咁至打得到嘅。你坊間你見到啲人打詠春硬掘掘嗰啲係假硬橋硬馬，一定係假嘅，係唔係詠春嚟嘅？咁就係除咗荷爾蒙可以令到人突然間發力之外咧，我懷疑就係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脊骨神經神經亦都可以刺激你突然間發力發得大。我唔敢肯定但係如果要一定用一個科學方法嚟解釋嘅話，佢所謂嘅念力其實就係因為小念頭嘅意志強陽馬但係唔好講住啦另外一樣最後啦，小念頭練得好，發拳無論出拳又好，綁手又好等等嘅招數咧都會做得好。點解咧？我話俾大家知就係點啊？小念頭第一招係點啊？出拳之前點啊？膊頭要向咩啊？開膊，
咁樣唔係我哋打針，係開搏打出去，咁就勁啦。今次講到咁多先，拜拜。